好啦，呢個隊咧就其實都係一回殺或者二回殺嘅，不過就要睇下對面用咩英雄係真嘅。咁咧就而家呢度啦，咁要開呢個能量加二嗰個應用嘅，因為我玩呢個 BS 嘅女殺人啦，所以就最好睇下人哋會唔會係嗰啲減你戰鬥力嗰啲隊。譬如如果你覺得佢戰鬥力唔夠你高嘅，咁你咪一口氣推晒佢咯，咪全部有即係佢有4個人有 bit 咯，咁都可以殺到佢嘅第一回。同埋咧，因為而家咧佢有1、2、3、4有7粒珠咧，咁你第2回合就可以出呢張卡嗰個組合技，就限第2回合限1000。不過而家應該如果唔失誤嘅話咧，就第一回合都可以殺佢嘅。好啦，睇下先。嗱，佢因為呢佢對面個對手咧係減咗一半傷，睇下我都唔知佢打幾多。好啦，而家打5000幾。甩手。呢個錯誤示範啦，正常應該呢兩個女殺人同埋阿樂嗰下要撳贏嘅，不過我掛住睇嗰條片就睇漏咗啲嘢。好啦，擋到，不過就而家一回殺唔到佢啦。以你睇到就佢都唔驚。因為我第2回合咧可以開18號個組合技嘅，咁我因為開組合技咧，佢戰鬥力最高都係得1000，咁就你點推都贏㗎啦，戰鬥力。唔鎖咯，係咯，佢一定高唔過我有1萬㗎嘛，佢得1000啫嘛。然後咧就出女殺人個龜波氣功。應該就打得死佢㗎啦，應該睇下啦，跟住就係咯，直接打死佢啦，應該贏啦。不過咧其實頭先嗰個情況咧，就算就要記住，一定要睇下自己夠唔夠4個能量。如果唔係咧，出唔到18號嗰個組合技，即係限對面1000。因為呢一招咧，其實純粹靠個女殺廿人嗰個龜波氣功打死人嘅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